坦洲翼鎮半島啊，而家嘅話咧特價單位咧講緊咧都係9800一平，帶埋精裝修啊！而家睇翻呢層單位先，咁佢嘅話咧係91平方嘅，做翻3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呢度嘅話咧就係餐廳位置啦，擺24人嘅。咁呢個廚房嘅話咧就 L 字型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同埋嘅話咧，仲帶埋一個生活露台嘅，擺洗衣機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二樓住冰箱位置啦。咁出嚟呢邊嘅話咧，就係呢邊咧就有一間房嘅，可以望翻公共洗手間嘅話咧，就喺呢邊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有一間長輩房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再可以睇翻我哋呢邊兒童房嘅話咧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都做得非常之溫馨，非常之闊落嘅。都係比較大嘅啦。咁同埋嘅話咧，隔離呢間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套房嚟嘅，可以睇翻入邊嘅3件套齊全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擺住米八大床，望住我哋嘅花園呢邊嘅景色咧，非常之靚仔嘅啦。咁佢嘅話咧，餐客廳一體嘅話咧，開間咧就去到3.6米嘅，非常之闊落。咁個露台嘅話咧都有3.6米，望翻我哋嘅花園景觀呢邊嘅。咁呢層單位嘅話咧，帶埋精裝修，單價嘅話咧講緊咧都係9800，首付嘅話咧6皮嘢就可以上車嘅啦。咁步行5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市區啦。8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明珠高鐵站呢邊嘅。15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同埋我哋拱北口岸呢邊嘅。樓下嘅話咧就有直通班翻香港前灣太子各個區域嘅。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call 抽仔實地睇樓。